好啦，咁上一段片咧就講到關於 parts of speech 啦。咁今一段片咧，我哋就正式開始講每一個 parts of speech 嘅功能同埋佢哋嘅用法。咁首先第一開始啦，我就想同大家講下 noun 啦。noun 名詞呢個嘅詞類啦，係指緊一啲人啊、地方或者事物同埋概念嘅。咁有啲咩例子啊？如果你講人嘅話，你可能知道 teacher 啦，咁佢係一個 noun 嚟嘅。人名啦，Peter 啦，都係一個 noun 啦。咁如果你話地方嘅話，你可能講緊一啲 school 啊，即係一個你每日都會去嘅地方啦，或者係住嘅一個城市啦，Hong Kong 啦，呢個一啲地名都係一個 noun 嚟嘅。其實另外啦，事物嚟講咧，可能常見嘅有 book 啊、phone 啊，或者啲食物啊、apple 啊，呢啲都係一啲 noun 嚟嘅。概念嚟講，你見到 happiness 啦、freedom 啦、love 啊呢啲一啲好抽象嘅概念啦，佢都係 noun 嚟。咁講完 noun 之後啦，亦都要去講另一個同 noun 有關聯嘅 parts of speech，佢係呢個限定詞 determiner。咁限定詞咧，其實咧佢咧係用嚟去限制呢個名詞嘅，佢通常會跟住名詞一齊嚟用。最簡單嚟講啦，有呢個叫做 article 啦，冠詞嘅 a and the 啦，或者都有啲係表示數量嘅量詞啦，譬如 some、many、few 啦。咁亦都有啲係指示詞嘅 determiner 啦，佢係用嚟去講緊嗰樣嘢喺邊度啦，或者指出一啲嘢。咁嗰樣嘢通常係 this 啊、that 啊、these、those 咁樣啦。咁亦都可以指嗰樣嘢係屬於邊個嘅，你可以話 your 啊、their 啊。咁呢個係指緊個物品嘅同另一個人嘅關係。呢度有啲例句啦，譬如好似話 The book is on the table 啦，咁呢個係指緊嗰本書咯。咁其實the 嘅話咧，有陣時有啲同學仔可能覺得 the 淨係講單數啦，其實唔係㗎嚇。咁 the 嘅話咧，後邊還可以跟一啲眾數嘅名詞，眾數嘅名詞係即係指多過一個啦，通常都係加 s 嘅。咁其實 the 嘅話咧就唔係指一個嘅啫，咁 the 只不過係指緊一個，佢指緊嗰樣嘢咧係指緊嗰又話係好特定係指緊嗰一樣嘢咯。呢個可能有啲抽象啊，即係譬如如果我同你講The Apple Company，我唔係指緊嗰個蘋果，我係指緊嗰間叫做蘋果公司嘅嘢咯。所以 the 咧其實咧佢並冇呢個單數或者一個嘅意思喺入邊㗎。the 後邊係可以跟眾數嘅名詞。咁至於另外就係 My cat is very cute 啦，即係 my 嘅話係指我嘅啦。咁 my 其實係一個 determiner 嚟㗎嚇。咁記得限定詞啦，determiner 啦，一定要配合翻呢個名詞嚟用嘅。另外啦，同名詞相關嘅咧就係呢個形容詞 adjective。咁 adjective 咧嘅作用咧就係用嚟去描述呢個名詞，用嚟去修飾呢個名詞，話俾人知個名詞係一個點樣嘅一樣嘢。例子嘅話有啲 beautiful 啊、tall 啊、smart 啊、expensive 啊、happy 啊。形容詞嘅話咧，通常都會放喺名詞嘅前面嘅，或者可以跟喺某啲動詞嘅後邊嘅，譬如好似 be 啦，即係 is am are 啦，或者 feel 啊、become 啊等等嘅後邊嘅。嗰啲例子有啲乜嘢咧？譬如好似話 she is very happy 啦，咁你見到個 happy 呢個係 adjective 啦，係跟喺個is 後邊啦。或者你話 James felt upset 啦，咁其實你見到upset 呢個 adjective 啦，係跟喺呢個 feel 即係過去式係 felt 嘅後面咯。另外你都可以話 The big house is expensive，即係個好大嘅屋啦，係好貴嘅。其實呢啲 adjective 咧，全部都係用嚟去描述翻個名詞係點樣嘅啫。雖然呢個 note 冇講到啦，其實想同大家講翻一樣嘢，就係名詞啦，有呢個單數同眾數啦。呢個係一啲 extra 嘅嘢啦。其實單數同眾數嚟講咧，係取決於嗰個名詞係可數定係不可數啦。如果個名詞咧，即係譬如好似有啲咩係唔可數嘅咧，譬如好似水啊，譬如沙啊，或者一啲你好難去話係拆開嚟數嘅嘢啦，譬如好似 homework 啦。或者一啲money 啦，都係不可數嘅嘢啦，就加唔到，即係唔可以加 s 嘅。時間都係因為時間無盡噶嘛，咁所以你就加唔到 s 嘅。嗰啲叫做不可數嘅名詞啦，咁就唔可以加 s 嘅。咁如果你話可數嗰啲咧，就係可以加到 s 喺後邊。
係指出去多過一個咁解嘅啫。OK，咁啊，關於名詞、形容詞同埋呢個determiner 嘅呢個限定詞啦，我哋就講到呢度啦。而下一段片我哋就會開始講動詞同埋副詞呢兩個詞類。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拜拜。